早晨啊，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嘅 channel，CLS、comment、like、subscribe。你哋嘅支持對我哋嚟講好重要，記住撳埋我哋個鐘仔啊！一有新片更新，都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哋。大家好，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貓奴。咁今日咧都係講翻呢個港聞有得，娛樂新聞都得，就係阮文安涉嫌喺超市偷嘢嘅事件啊！咁喺講之前都希望大家俾個 like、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同埋都可以留言俾我哋講翻話嚟緊有可能想聽咩嘅節目啦，同埋可能我哋有需要咩改進嘅地方都可以留言俾我哋，或者俾個鼓勵我哋都可以嘅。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都會講翻成件事嘅經過啦，同埋我哋當中喺呢一件事裏邊係點樣睇嘅。首先講翻成件事嘅經過先，咁喺6月18日嘅大概下午5點鐘嘅時間啦，咁就喺香港九龍城碼頭角道嘅一間超級市場附近啦，咁呢，就阮文安仔附近嘅時候就俾個警察截停咗嘅，咁而佢手上邊都持有咗一個超市嘅包括食物同埋飲品，合共就11件，咁講個價值呢，大概140蚊嘅啫，咁而個警察呢，就聲稱佢係全部未有付款嘅，咁同埋當時喺佢身上邊係揾到一張唔屬於佢嘅信用卡，咁咧成件事嘅跟進咧就係話阮文安咧就係已經被控呢一個店鋪盜竊罪啦，咁係獲准保釋候查噶啦，而成件案件咧都會交到去九龍城裁判法院嗰邊提堂，就喺2025年7月9號嘅上晝就會去提堂噶啦。咁去到呢一件事嘅第二日咧嘅凌晨嘅時候咧，阮文安就喺佢個 Facebook 嗰度都有作出一個回應啊，咁就話強調就要教識人啦，原來收據係好重要嘅，咁就記得拎單啦，14蚊又好，140蚊都好，1004蚊都好。咁而喺呢個 post 入邊，其實都見到佢有啲相，咁個相片入邊呢，就有好多嗰啲零食啊、嘢飲咁嗰啲嘅。咁而佢都有講到，而唔屬於佢嗰張相卡，其實係佢個朋友啊。而佢個朋友當時都即刻去到呢個警署澄清翻，即係張相卡咧，只不過係俾佢呢係代保管嘅。而事件呢，去到呢度呢，暫時啦就去到中間啦，叫做因為呢，其實嚟緊佢就要上庭啊，咁睇下究竟啲證據係點啊，咁先可以知道究竟佢係真係有犯罪啊，定係冇犯罪啦。咁去到呢個時候呢，咁我哋都想去分析翻呢一件事啦。咁而我個人嘅觀點呢，其實就首先戴定個頭盔先，因為我對呢個人呢，其實係非常反感嘅。咁有可能接下來講嘅呢，都會得罪好多人噶啦。咁但係當然啦，喺呢個分析嘅時候呢，有可能你聽落去呢，我係偏向反而係幫佢嘅。咁但係我都要重申一次，其實就對呢個人就係都幾反感。咁首先成件事我哋可以分析就係佢好簡單，有冇偷嘅啫，中間係冇乜可能有誤會噶啦。咁如果有偷，咁警察拉佢正路啦，係咪？咁因為佢偷嘅嘢啊嘛。咁而警察有可能喺調查嘅時間根本真係 check 過，喂，咁呢啲嘢係冇俾錢嘅喎。咁點解會喺個手上邊呢？咁有可能 check 翻晒 CCTV 佢係點樣偷啊？入落個袋度冇去到俾錢，有可能喺個自助區又好，喺嗰個排隊收銀嗰度就咁直接走咗去。咁有可能 check 過晒呢啲嘢，咁咪拉佢咯。咁如果又倒翻轉啦，有偷，個局面就係咁啊嘛。咁我相反咁講，其實如果佢冇偷，咁點解呢件事又會發生呢？咁我諗好多人都會向呢個有可能，當然就係佢個政治背景嘅因素啦。因為可能簡單啲講啦，就係屈佢揀，根本佢都係冇偷嘅，佢冇做過呢啲嘢，而根本都唔需要有咩調查。有可能警察周到佢嘅時間，就話呢11件嘢就係冇俾錢啊，係贓物啊，咁係可以告佢嘅。而當然啦，咁以我哋過往經驗你睇翻，其實警察去拉一個人而擺上法庭，咁即使有可能有證據又好，冇證據都好，其實煩到嗰個人呢，從來都唔係警察，都唔係法官，係被告嗰個人嘅啫。咁所以你話會唔會因應有可能有機會去針對某一啲人士，一啲政治背景因素嘅人士，而有可能去草率去告佢呢？咁呢個可能性我唔敢話絕對冇。咁但係點解會話呢一件事係完全冇誤會嘅成分呢？就因為如果而家其實佢成日講就係，我買完嘢最緊要攞單，最緊要攞單。哇，大佬咩世界？而家呢度係香港嚟喎，其實如果你冇張單呢，咁如果佢真係要查起上嚟，好簡單啦，睇 CCTV 有冇買到嘢先啦。咁有可能你話喂唔係喎，喂佢話 CCTV 壞咗好，或者咁啱影唔到，唔緊要。喂 check 個 system，你而家唔係去個士多啊，唔係去一間去手寫嗰啲單嗰度買嘢喎，係維康超市喎。我相信個 system 點都可以，可能你就算唔出單都好，你可以對應翻，可能大概你話5點鐘俾人拉，咁咪即係大概4點幾又好，3點幾又好，或者你早幾咩時間
間去買都好啦。你講其實喺成個調查入邊嚟講，警察係一定可以查得到，其實呢一筆交易係有定係冇。即使你唔係用信用卡，你唔係用八達通，你係用現金買，我冇拎單，我冇即係冇證據啊嘛。CCTV 或者成個交易系統係一定睇到啦，所以中間應該好大機會係冇誤會喺度噶啦。所以一係就係阮文朗真係有偷，咁而家警察係講明佢全部冇俾錢啊嘛。第二樣嘢就係我頭先講啦，佢真係冇偷，但係因為而家其實可以。我就咁樣告你，咁我咪交俾個官咯。咁我哋起碼呢一段時間都有排煩。咁但係當然啦，咁點解我會話對呢個人好反感，同埋我都會偏向會覺得其實佢有偷呢？並唔係因為佢話過往佢個人經濟背景啊，又或者點樣呢？140蚊係咪好緊要？其實我係覺得呢個人係慣咗有可能。咁接下來我都會講翻佢有可能過往嗰啲資料俾大家參考下。咁當然喺呢件事上邊有可能都會得到一啲啟發啦。嗱，咁就絕對唔係無啦啦針對一個人嘅，都唔係因為佢嘅政治背景，又或者佢任何嘅原因而針對佢。係我哋睇一個人咧，係睇佢做啲乜，唔係睇佢講啲乜嘅。其實喺嗰陣時2022年2月15號嘅時候咧，佢係俾警察涉嫌呢個煽動同埋欺詐去拉咗佢嘅。咁當然最後係改咗係洗黑錢啦。咁因為洗黑錢咧，呢個定義係可以好闊嘅。咁我相信嗰陣時警察又好，律政司又好，相信喺呢一條罪咧係食硬佢啦。咁點解咧？因為當時佢其實咧。就喺2021年至到2022年期間，阮文安咧係聲稱去贊助或者去叫做資助又好，贊助去幫助都好啦，幫助一個暴動少女啦，咁之後就叫一個 A 小妹妹去做一個籌款嘅。咁而呢一筆籌款，咁當然佢講嘅時候係要幫助一啲有關於暴動係俾人拉啊，或者係一啲暴動嘅人士，佢點樣支援佢嘅生活啊，咁嗰啲過噼里夸嘅嘢啦。咁但係最後其實呢筆資金係去咗邊呢？就喺佢個馬會個戶口度有揾到嘅。咁同埋係可以 check 得到佢當時佢係有用過呢個馬會戶口去做一啲賭博。咁而佢嗰陣時扣押嘅資產咧，大概係38萬到啦。咁佢係喺佢個匯豐銀行戶口，咁同埋個馬會戶口嘅。咁原本涉及嘅金額係71萬。咁即係咩意思呢？即係佢募捐嘅錢，即係人哋捐俾佢呢個暴動少女或者 A 小妹妹嘅錢係71萬啦。咁但係呢71萬點解會剩翻38萬呢？咁就係佢嘅私人用途啦。咁當然佢可以話佢有幫到呢啲人啦。咁但係喺馬會嗰度係有見到佢賭錢嘅。咁去到2023年嘅7月15號，咁佢承認咗個控罪啦。咁就8月31號咧就判咗佢坐監啦。咁就大概26個月啦。咁之後就喺23年9月29號咧，咁佢就出咗獄噶啦。咁喺呢件事上邊咧，佢係曾經都有解釋過。咁當然就係話係政府，即係香港政府有喺呢件事上面係屈佢啊又好，咁其實佢啲錢真係有幫人又好，咁但係我諗一個都幾唔受爭議嘅事實就係，其實佢係有攞到呢筆錢去賭啊嘛，係咪？佢有攞到呢筆錢入到落去自己馬會戶口入邊啊嘛，而馬會戶口入邊係咪有做過賭注先？係咪有投注過先？其實呢個已經係好簡單嘅一件事，即係人哋捐錢俾佢，佢就入咗落馬會，喺馬會入邊就係有賭錢，就係咁簡單。咁所以其實可以仲有啲咩解釋呢？咁當然我係尊重任何政見人士，又或者尊重一啲有可能去幫助任何一啲暴動人士又好，喺社會事件入邊去因為呢啲事件而坐監嘅人士係非常之尊重嘅。咁但係佢如果因為借住一啲社會事件而攞咗某一啲嘅光環，而去直接啲講係一啲嘅募捐，一啲嘅人哋嘅善心去捐錢，而就係攞啲錢去做賭博嘅啫。咁其實呢個係屬於一啲咩嘅行為呢？咁除此之外呢，其實仲有另外一啲嘢發生嘅。好啦，咁去到2024年嘅頭或者中咯，唔係好記得啦。咁佢咧就話，即係佢就移民啦。咁因為俾呢個政府迫害啊嘛。咁當然啦，我講翻以前嘅事嘅時候，我諗大家會好困惑，佢係香港嘅喎，唔係㗎，其實佢有移民過㗎。我諗呢啲咧就係喺成個資訊上面係好兩極嘅。有人可以好中意佢，但係都有人可以好唔中意佢。咁我就係屬於唔多中意佢嘅人啦，擺到明就係。咁有人中意佢，因
為街社會事件啦。而咁唔中意佢嘅就係、坦白講，你只要分析過或者睇翻晒佢嘅，都係嗰句啦，唔好聽佢講嘢，係睇佢做嘢啊。咁你就會知道呢一個係咩人嚟啦。好啦，佢話移民啊嘛，移民去英國之後呢，佢當然佢都有繼續去做一啲聲稱啦，即係點樣去幫助一啲暴動嘅人士又好，點樣去繼續呢個社會事件個運行又好，即係可能佢係爭取某一啲嘢嘅，佢話佢自己繼續有做緊啦。而佢都有開到佢個 Patreon，而之後呢，呢個 Patreon 呢其實係有分嘅，佢嗰陣時咧就 set 咗105蚊呢就係一個叫黃小隊，515蚊呢就係金黃小隊，去到呢有一個叫5110蚊啊，即係呢個係月費嚟啊，講明即係一個月俾佢個 Patreon 訂閱嘅錢係5000蚊，就叫做戰略夥伴啊。咁其實當時呢，嗱，佢喺嗰陣時喺英國開呢個 Patreon，佢係講乜嘢呢？就係話嗱，當然啦，呢啲錢除咗係買佢個 Patreon，買佢提供嘅資訊，同埋呢中間係包括好多嘢噶，其中一項就係佢唔知點樣親筆簽名嘅嘢啊嘛。咁但係當然啦，大家明都就係話呢5000蚊梗係唔值啦。咁佢係有聲稱係做乜嘢啊？呢個高級嘅方案呢係為咗乜嘢啊？佢係為咗照顧一啲因為入咗獄啊，即係坐緊監而冇得讀書嘅年輕人講緊。咁當時呢，就我唔知有冇人訂閱啦個 Patreon。咁當時其實都係好多人有好大嘅反應。首先第一樣嘢，其實咧好多人就話佢啦，因為佢之前有一個黑歷史啊嘛，即係講緊頭先嗰個暴動少女，即係 A 小妹妹嘅籌錢事件，咁同埋即係我會將呢個做一個代號，就係馬會籌款事件啦。咁而因為有呢個歷史，其實有好多人對佢有戒心嘅，有好多人即刻上去留言啦，即係話喂，咁其實我點知我真係如果捐咗俾你，會去咗邊啊？捐錢俾你，究竟你點樣用，我又會唔會知？同埋成件事透唔透明先？咁都有人串佢啦，即係當然啦，話個小朋友就好可能係佢個仔啦，咁又或者係咩當係入馬會做善事啊，成件事。咁最後其實呢，佢都將呢樣嘢係下咗架嘅，即係話佢咩高級會員啊呢啲嘢係下咗架嘅。但我就想講，其實嗱，我唔會批評佢呢一件事個做法先，因為你冇人會知佢係真係做定唔做。例如或者我咁講啦，如果有人真係捐咗錢俾佢，其實有可能今次佢可以話佢真係點樣洗身革面又好，佢真係永遠都唔返香港又好，佢係其實呢筆錢呢，就係會直接引入咗落去啊，會幫助啲年輕人。其實你冇得同佢拗，但係我會將而家你會見得到佢喺移民完之後拗唔到撈之後，佢其實頻繁翻香港呢個舉動，你已經知道佢其實當初去設定呢個 Patreon 經營呢個 Patreon 嘅頻道嘅時候，或者去攞呢啲捐款嘅時候，從來都冇諗過幫呢班人。點解？其實你睇翻22年已經知啦。哇，大佬，你唔係一個唔出名嘅人，你唔係一個 nobody，你試下而家講緊係由唔好講話而家，係你22年，你而家講緊入錢俾你，你聲稱幫人，你已經會俾人拉噶咯。佢唔係唔知喎，佢淨係坐埋監出嚟。去到英國，佢仲話收錢幫助呢一班人。好啦，佢唔驚坐監咩？完全睇唔出喎，大哥，成日翻香港噶，佢翻香港多到個次數係直情開始有感覺，佢其實係咪有移居到英國嘅？大哥，翻去就可能揾下一啲咩白卡聯盟嗰啲，就去拍下片啊，去增加自己曝光。其實成件事得兩樣嘢係睇到，一，去做任何嘢都係去提升翻自己個知名度，去維持翻自己嘅人氣。二，錢咯，你可以睇得到，所有都係關乎呢兩樣嘢咋。佢當日支持成個社會運動就係為咗人氣，咁當然都係因為為咗錢啦。所有當時嘅籌款，佢所有嘅募捐，我唔敢講係咪100%佢係自己私人用途，但係而家睇落去，或者喺警方或者政府公布嘅數據入邊嚟講，即係有當時嘅籌款有一半佢係用咗嘅。咁當然啦，有人一定係會話喂，咁政府去屈佢嘅啫，又點。咁我坦白講，我係相信佢係真係有賭錢，我都相信佢真係用咗啲籌款去賭錢嘅，呢個都係應該不爭嘅事實嚟噶。而第二樣嘢就係 Patreon 嗰度，哇，大佬，你其實如果除非你做俾我睇啊，都係嗰句，你唔好講，你做啊，你唔好翻香港咯，你繼續喺英國或又好，其實喺海外嘅市場又好，總之你
唔使翻香港嘅，你喺唔同嘅國家居住，你係繼續去做，有可能例如你係點樣去營運你自己 Facebook 又好，你自己嘅個人頻道都好，你喺海外你係唔翻香港嘅話，我都會相信你籌到啲錢有可能即係咁講好似好天真啦，其實都冇可能嘅啦，佢發人就咁，我都只可以講你永遠唔翻香港，我咪信你會犯法咯，簡單啲講，你點會肯做呢啲犯法嘢啫？話明而家你有5000蚊俾你，你講明去幫一啲暴動嘅人，其實犯國安法噶嘛，定呢個邊有可能啊？所以呢度幾件事可以睇得翻，其實佢成個人嘅人格呢，除咗真係為咗自己名氣錢之外呢，係冇嘢噶啦，冇嘢為噶啦都係。咁但係當然啦，有可能有啲人都會好質疑嘅，就喂唔係啊大哥，140蚊啫，即係講翻而家84蚊都偷，我諗唔係個價值嘅問題，係一個人慣咗嘅問題啊！即係你只可以咁講咯，只可以咁講。佢近呢幾年你睇落去，佢揾錢啊，即係佢賺錢係賺得好多嘅，因為佢咁樣去善款又好，又或者佢就咁樣咁嘅戰略夥伴都可以掠你一個月5000蚊都夠膽死。咁你可以諗嘅就喂大佬，一個咁嘅人使唔使偷84蚊嘅嘢？我會同大家講，唔好去質疑每一個人嘅人格，因為從來人格呢係同錢呢係當然有掛鈎嘅，但係有啲人都係改唔到啊！你可以睇翻啦，好多人哇做醫生高薪厚職嘅，嗰啲衛生署醫生咪又係去偷嘢，即係佢都係會去偷嘢，佢唔係冇錢啊，個人個格問題咯，佢都唔係冇錢，佢唔係，我相信啦，佢今時今日肯定唔係冇84蚊啦，點解偷個格咯？個格有問題咯。咁暫時咧呢個消息即係或者成個新聞啦，咁我會報道到呢度為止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俾個 like 或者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啊，咁同埋都可以留言講翻你對呢一件事嘅睇法啦。咁當然啦，我都明嘅，咁呢件事我肯定係都好兩極下噶啦，因為中意佢嘅人一定係會繼續撐或者繼續會支持佢嘅。咁只不過坦白講，我都會講出，我唔會因為有可能會唔會係因為多人中意佢，我就會去違背自己嘅良心，明知道有可能有啲事實係咁噶啦，我都會唔講呢。咁我都會忠於翻自己，講翻自己大概個立場係其實對呢一件事係有咩睇法嘅。咁大家如果有咩睇法都可以留個言俾我哋，我哋下次見，拜拜。